個眼睛我哋呢一度我哋咪因咧喺個嘴嗰個位頭先漏嗰個位喺度俾畫隻雀仔嘅。係啊，咁如果你合埋個嘴嘅時候咧，嗰、個眼睛咧其實咧就要喺嗰個下邊嗰個位，同埋要跨過咗嗰條線，跨過咗嗰個嘴嗰個夾埋嘅嗰條線少少，上少少啊！如果你跌咗落嚟咧喺下邊呢度咧，佢就好得意啦，好似咧即係嗰啲青蛙咁樣，會跌咗落去啊嗰隻眼啊！啊，我即係要高翻少少。係啦，高翻少少，但係又會係喺嗰個下邊嗰個啄位，但係又擲住少少上邊嗰個位，咁樣。咁一樣啦，咁你睇下你想點樣畫啲乜嘢嘢？咁我哋畫大隻啲啦，細一細支筆先。好生動，係啊，點啊？好生動。呢隻好生動。最緊要點睛啊！嗯。呢隻就唱緊歌。嗱，因為咧佢冇嗱呢一隻啊，呢隻冇呢個背脊嘅，直接就畫嗰個嗰個肚腩啊。咁變咗咧，你就可能咧就我首先要畫咗個肚腩，又可能畫咗嗰個頭先都得。咁照樣用一啲藍色啦，我畫翻呢一隻咁上下啦。嗱，如果你隻嗰個眼睛咧太圓嘅話，佢會卡通嘅。咁我哋好多時咧喺個尾嗰度咧有啲黑色嘅啲或者係有顏色拖一拖佢少少，咁佢就冇咁卡通啊。嗱，如果咪圓碌碌咧，你畫咗隻卡通雀仔喺度，咁樣又好似假眼，同埋好襯啊。咁譬如咁樣要畫個頭啦，咁個頭咧一樣啦。咁你睇下你想去到邊個位？咁咪留翻隻眼睛。等間呢個要慢慢補喎，就唔好似呢啲咁樣。咁又跟住咧，可能我想畫少少嗰隻藥先啦。好，然後咧，跟住畫個眼睛先。一日唔畫眼睛，一日你都唔啊。同埋有時我哋畫畫覺得咧悶嘅時候咧，你咪不妨點下睛先咯。因為你見到佢似個形似嘅時候咧，你會開心啲嘅。你開心啲咧，你就會有心機去畫落去。如果唔係咧，你一路喺度磨佢個翼啊，磨佢即係喺度磨得兩磨，你冇乜心機，畫得唔好嘅啦就。當兩撇胡鬚咁畫，都得啦，兩撇胡鬚。即係話當兩撇胡鬚咁樣畫。咁你就撞出嚟。係啦，畫對眼先。畫圓圓地先啦，畫對眼先。一樣啊，留翻呢個位。咁你喺呢度畫咗個嘴先啊。咁一樣要呢度。你出到嚟卡通嘅，但係你填完之後，你就發覺佢唔卡通啦。咁我哋將個嘴填一填色啦。同埋我揾編睇印咗個畫稿出嚟先，有一對嘅，嗰個望住手機。手機就細啲咯，編咗大啲啊。編咗 A4 之後睇翻清楚比例，因為手機又開又關又熄咁。自己慢慢咁喺度褪翻啲毛啊，即係拆翻毛，拆翻啲毛出嚟。
咁你睇下啦，跟住咧，我要畫嗰個下邊嗰個下巴。呢個係難啲嘅，一個你要有基礎，所以要畫好咗呢兩隻先啊。即係畫咗呢隻同呢隻先。係啦，你練熟咗，跟住之後你掌握到，你覺得咦 OK 啦，感覺自己掌握到啦。咁但係當然有人會覺得我得啊 OK 啊咁，即係你呢個你自己個感覺啊。即係我畫咗，我試咗呢兩個先再試呢個。我都覺得係呢個會用啲，因為你一劈就。係啦，易啲嘅，因為有嘢因啊，你因住呢個位，因住呢個位，呢個冇嘢因㗎喎，你自己咪你自己畫咯。個頭會好難因。係啦，個頭係難因啲嘅。咁我哋咁先加啲黃色會靚啲。如果你有心機嘅，你唔係用，即係你係用開嗰個叫做傳統嘅顏色咧，咪浸腍啲佢咯，然後跟住先至畫咯。但係而家上堂咧都冇時間慢慢浸啊。鏟鏟地，咁我多啲水先。即係先係土嘅色就淺，筆尖就深。咁你咧就喺呢度。咁你睇下你想乜嘢？如果咧你想呢個嘅時候，你咪唔好畫到咁落咯，跟住你就揾淡啲嘅顏色，或者白白地嘅都得。呢隻肥咗。咁樣掃就得啦，就咁掃，由得佢。咁等佢乾咗先。咁跟住咧，呢個一樣啦。個哚哚嗰個嘴咧就係我呢度畫，你可以畫黑啲又得。你可以我唔畫黑啦，我就咁樣，好似頭先一樣咯。你就加個哚嗰個位。咁一樣啦。如果你想佢化啲嘅咧，因為我哋如果啲初學嘅時候咧，好難去掌握到佢究竟化到點化嘅，咁你就偷雞啦。一陣點一點之後攞上嚟咯。如果唔係咧，佢會化開嘅，係啦，一點落去你即刻走啦。咁樣，咁然後跟住我哋咧就要畫埋嗰個翼啦。咁你用黑色，好似頭先嗰個畫法差唔多啦。咁你可以。攞咗個輪廓先，跟住再揾啲黑色拖翻佢入嚟。咁然後跟住嗰條尾，你就睇下佢邊度。我啲條尾都畫得入咗嘅，其實。咁咧可以用藍色啦，影眼啲。
接上佢印翻嗰個位啊。咁如果你想佢有啲層次嘅，咁你就加翻啲黑色嘅同佢 highlight 一下都得。分開廿隻畫嚟佢。OK， 然後咧就畫嗰兩個啦，睇先，仲有乜嘢未畫咧？係啦，一陣間嗰啲細眉細眼嗰啲自己另外嚇，我哋另外再加啦。咁咧就畫咗兩隻腳先啦。用這石墨，嚇，都係用這石墨。咁喺度點一點先，跟住咧就會好似一個靴仔咁樣樣，然後跟住就再畫其他嗰啲啦。跟住再畫個小角，咁跟住嗰啲側嗰啲細眉細眼嘢嚇，咁咧就係啦，加啲毛啦，點睛啦，係咪點睛？係啦，冇口畫，係啊，顏色多。你可以用黑白畫嘅，點睛。好容易咧，佢化咗之後咧，你就冇咗嗰個白位嘅。最驚化。係啦，等佢乾。點一點啦。咁跟住咧，你就要，因為冇位俾你畫嗰條紅色，又要白色喎，我哋畫定先啦，喺呢度。因為佢化開咗啦，咁你又用翻白色輕拉翻佢先。咁然後跟住咧，我哋就加紅色啦，少少框住個眼珠。你可以用藍色，可以用啡色。喺嗰個外圍度框一框就得啦，咁就即刻醒神咗啦，係咪？咁然後咧，你仲有就係加啲毛，首先加咗嗰啲個嘴上邊嗰啲毛先，然後跟住下邊咁樣加完之後咧，如果你又覺得我想即係再多啲層次嘅咁其實咧你就可以用呢支筆都得，整乾啲啦。咁咧，咁就喺呢啲地方嗰度掃一掃，等佢好似唔好有少少毛出嚟先，一陣間再講點整。咁你覺得佢唔夠靚嘅，咁個型唔夠靚嘅，你就開始再掃佢肥啲啊，好掃佢直圓潤啲啊，咁樣驚佢化得太肥。
咁然後咧就仲有邊度要加咧？點解會咁嘅咧？我其實用咗白色。呢個好似成身喺呢度。呢個冇成身。首先有啲白色嘅喺度打咗個底先啦，跟住再喺呢啲地方度。咁咧，你就睇下想喺邊一度加啲木。咁佢哋想呢度白啲嘅時候咧，咪掃多啲白色嘅。嗱，冇嘥嘅喎，因為咧，你白色咧，你一定要打底。我打咗個赭石底喺嗰度㗎。你唔打赭石底，個白色起唔到出嚟。所以你打咩底都冇所謂。到最後你個心口而家突咗出嚟。係啦，掃翻。啲層次感啊。頭先呢度整污糟咗啫嚇，嗰啲藍色。咁你就等佢乾咗之後咧，你就再睇下邊一度唔係好咩喎咁你咪又掃下佢咯。咁咧就睇下先，嗰隻眼睛夠唔夠咧？個眼睛差唔多啦。咁咧呢一度可以嗱，當你覺得隻雀仔差唔多，你就收手喎，因為通常我哋力求完美咧，到最後瀨嘢嘅喎。100%啊！畫蛇添足啊！100% 瀨嘢你網上嗰時候見過有一個教水彩嘅老師啊，即係就都係提啲學生話你去到8、9成你要收手啦，你唔好再搞啦。你再搞嘅話咧，就100% 一定衰嘅，個個都係咁嘅，咁樣得些好易衰回手。咁跟住咧，你就可以睇下。好靚。咁呢啲咧，亦都可以。你覺得邊度唔夠嘅話咧，就自己再講一講。咁啦。